阿媽又整咩好嘢食啊？今日初一啦，炒個羅漢齋嚟食下。我哋初一都係食得相對素啲噶嗬。係啊，平時大魚大肉食得多，而家清下腸胃幾好噶。齋咧就素菜為準，要咩嘢就自己搭配。啊，根據自己嘅口味嚟。係腐竹將佢咬碎，有啲材料要提前浸嘅，比如黃花菜啦、木耳啦、腐竹啦、粉絲啦，呢啲浸半個鐘就得噶啦。啊，紅蘿蔔同佢繡朵花仔嚟先。點樣繡花啊？嗱，咁樣切咯，好簡單嘅嗱。哦，整條坑喺嗰度。係啊，嗱，咁切片咪一朵花仔咁樣啦。係喎。菇啊切片，粉絲剪下佢，咁啊好炒啲。水滾啦，我哋先焯啲素菜先，放啲鹽，放啲油，咁樣焯出嚟嗰啲菜先青綠噶。先焯一焯荷蘭豆，荷蘭豆唔使焯好耐嘅，脆脆地先好食嘅。焯娃娃菜，娃娃菜就得啦，又係焯一下得噶啦。紅蘿蔔、木耳、真菜、腐竹一齊焯就得噶，冚蓋焯1分鐘。發菜唔使浸咁耐噶，浸10分鐘就得噶啦。一個開蓋，得咗啦。撈佢起嚟，粉絲焯勻一下佢，焯好個粉絲未用，要俾水浸住，唔係佢埋晒餅噶啦。最後焯冬菇，因為有啲甩色嘅。香菇咧就同呢啲材料放埋一齊，一陣一齊落黃燜嘅。熱鑊冷油，因為今日我哋炒啲係素菜，有啲寒涼，所以俾啲薑去爆一爆佢。我哋先將啲菇啊、木耳、生菜啊先放落去炒炒佢先。而家開始調味，我哋今日做個羅漢齋，唔好再用嗰啲蠔油啊、雞精啊，用呢個松茸鮮，佢係菌菇類蔬菜做成嘅，零防腐、零添加嘅。咁佢同雞精有咩唔一樣啫？我哋平時炒餸啊、煲湯啊都可以放落去嘅，可以代替雞精同味精嘅，食得放心啲咯。啊，放啲松茸先，放少少鹽，放少少砂糖，放啲水落去，蓋蓋燜佢3分鐘。好嘅。開蓋開蓋。得啦得啦。我哋呢個時候放埋啲腐竹，仲有娃娃菜、粉絲。我哋今日嘅主食就係粉絲啦。係啊，放埋啲荷蘭豆，鬥下鬥佢先。喂，咁樣嘅顏色素又唔一樣咯喎。係啊，發菜唔好整開佢，咁樣放落呢度有啲水嗰度去，打翻個薄芡先，捲下佢先。得晒得晒，將佢裝起身嚟先。嗱，大魚大肉食飯都好呢一口嘅。其實內中食下幾好嘅。一個月就那麼一次咯。係啊，羅漢齋就做好咗啦。開飯開飯開飯，今日真係真正意義上嘅簡簡單單嘅一餐。係啊，怕麻煩嘅你出去食咧，有齋店嘅自助餐嘅，不過都唔好麻煩嘅，自己試下。係啊，就係品種多啲啫，仲可以根據自己嘅口味嚟，其實自己整得好嘅。我先試下呢個菜粉絲先，都幾好味喎，唔寡啲味啊。全靠個包松茸鮮調味啊！係啊，冇嗰包嘢唔放夠啊，唔知食唔食得掂咧。